我而家話賣快，我識單唔到之前嗰個，因為單唔到0.11.1，只係單到0.9.5，係啦，而家玩啦。用時尚吸納染髮髮，一任6七四，冇咁嘅事，全新 D C Tonet 好好染髮劑。傷風感冒，鼻塞又頭痛，周身酸痛見發燒，靚潮靈式傷風感冒沖劑，全面解決傷風感冒問題，一杯上足舒緩5大症狀。靚潮靈式幫到你。湯湯魚魚營養唔夠，要茶仔喎。無論喺邊個階段，特別部位都可能受害菌或唔同因素影響，所以你要 keep 住為佢提供最好嘅保護。滴露女性衞生潔膚液，消除乾燥同害菌引起嘅異味同痕癢，維持毛生態平衡，喺唔同關節全面保護你嘅特別部位，專屬保護每階段。滴露女性衞生潔膚液。我記得媽媽講咗關於聲音嘅故事。佢話俾我聽，聲音有好大嘅力量，用新鮮果實同天然草本精華滋潤保護，令聲音擁有力量，將愛一直傳送。媽媽把聲好聽，我知道呢把聲只會陪住我，俾我愛嘅力量。天光面子枇杷園行堂。試好耐㗎，跟住有少少厚喎，快啦！七二號。邊個搭咩車等咁耐啊？哦，11號線。係啊。睇有冇嘢掘先。你掘咩？你係掘呢個？你叫啊！好耐冇見。議長。呢個Uncle 得啦。叫 Uncle 好聽啲啦。坐咗你咁後生喎。喂，過緊關啊？咁後生咁。打喪屍係嘛？唔係，生存緊。生存爬上爬落，有火山就剩呢啲。好耐冇見過啦，兩個。好耐冇見過啊！高咗好多咯喎。係啊，而家嘅時間高得好快㗎。係啦，呢個細路仔係。眨下又喳喳聲。哎呀，好高啊！今年6年班係嘛？係啊。中學就多啲。你而家住喺邊度啊？寄邊度啊？屯門住邊度啊？屯門大興花園。大興花園4居屋。手呢張啦。唔緊要，得，冇所謂，一樣得嘅。一張啦，手呢張。唔該曬你。收工啊！啱啱收工。唔係，晏晝收工啊。跟住放咗工又去觀塘買嘢，跟住我哋翻到去又可能而家公司有啲嘢又要搞，間搞。喺邊度翻工啊？依家？沙田啦，係。我喺沙田。即係河畔嗰即係麗豪酒店咯。哦，麗豪嗰度。都係做嚟做去翻轉頭咯。是大家做咩都好啦，最緊要啱自己做。做到咪算咯。係咯，啱自己做。揾俾你食嘅啫，有咩啫？個個都係咁啦，維持頭家。係啊。個個都係咁㗎啦。麗豪好似啲租都好似平啲㗎。唔一定啊，佢睇時間嘅。啲房就大啲啊真。啲房大啲啫嘛，其他嚟講，相對沙田嚟講叫做平啲，但係唔係平好多。哦，唔係平好多。而家酒店
冇生意嗰陣時咪平到地底泥咁咯。依家酒店都係主要都係做嗰啲旅遊嗰啲係嘛？都係啦，係。我主力係旅遊。社包，即係嗰啲。包依家冇人敢包㗎咯。冇人敢包，即係總之有客就車嚟。係啊。都目前嚟講都唔會缺乏㗎啦。爆棚嘅日子就一定會爆啊！因為好似國內一有客嚟咧，就一定收唔晒。你知國內咁多人。係啊，呢樣多。但係咧，佢一靜嘅時候咧，你就真係冇命。即係黃金週啊！呢啲咁嘅日子咧，就唔夠俾人住啦。係啊。一係就你哋香港嗰啲依家趕晒啲客走咯，咁佢好大影響啊！係啊，俾人哋搞一搞，本來啊，哇！一行出旺角都冇路行㗎。係啊。依家少咗好多啊！不過最近好似又多咗喎。多翻啲，呢個今個月多翻啲。係啊，最近我哋出旺角咧就好明顯㗎。月中啦，6號打後啦，5、6號打後嗰兩個禮拜咧爆啊！香港又。早排俾人哋搞到咧，都冇乜人行。知啊，嗰啲人落嚟咯。上年10月嗰啲，今年10月嗰啲咧，嗰啲冇嚟啊嘛，咪儲埋一次11月嚟。11月啦。即係下個月咯喎，跟住開始咯喎。下個禮拜開始。今日都3號啦。頭都係咪？係啊。你知啦，餓咗咁耐，個老細見到錢就發癲㗎啦。一爆棚佢又乘機加價。佢係實加嘅，不過就睇下點搞嘅啫。我哋盡量配合咯。依家平日嗰啲最普通嘅房，依家幾錢租到啊？沙田嗰度。而家最平咪500零600蚊咯。哦，最平都係500-600蚊。但係有時即係平日啫，如果係禮拜5、禮拜6係貴啲嘅。禮拜5、禮拜6。咁但係呢幾輪都爆棚啦，所以又上到過千嘅。一加就加到過千。一加就好犀利。即係成倍㗎喎。好似琴日嘅價同今日嘅價都兩個世界啦。琴日價貴極都係800-900，今日1400幾。哇！咁相差咁多。係啊。今日禮拜6㗎嘛，今日聽日都貴啦。通常1至4啦，禮拜5就應該開始貴啲㗎啦。係啊。禮拜5禮拜6最貴。係開始旺㗎啦。禮拜日就靜嘅。禮拜日就靜，啲人走㗎啦。係啊。返去。有二哥平嘅咩節目啊？平日啊，得閒行下山啦。行下山好啊！禮拜我哋一個禮拜行2日。哦，即係同啲老友記一齊。係啊，同啲老友記啲。你行邊度多啊？四圍去㗎。四圍去啊！個禮拜唔同。好健康啊！其實四圍行山。依家係靠呢啲叫做運動下啫嘛。咪行山先好好咯喎！行山當運動咯，如果唔行幾個鐘㗎啦。行3-4個鐘。係咯。如果唔行咧，就冇運動㗎啦。所以你咪咁精神都見你。係嘛？我哋依家坐小條多啲都要。哦，依家坐小條做經理啊！經過啲人哋經過之後，你啊，咩都理你。你做咗咁耐啊，應該有責任。應該係咁先啦，係咁咯。